歡迎大家嚟到鎖包，兩冇 B，係啦，我想問咧，你平時校 iPhone 嘅鬧鐘啦，你係屬於一有鬧鐘一響，你即刻醒嘅人啦，定係要校幾個鬧鐘你先會醒得到嘅人咧？即係聽人講咧話 P 人同 J 人咧都有唔同嘅喎。P 人嘅話咧，其實佢哋係好 random 嚟，成個 iPhone 咧，成個 list 咧，全部都可能當係5點鐘起身啦，5:05啊，5:06啊，即係咁樣係不停有幾十個以上嘅咁樣，定係你一響聽到就即刻醒咧？睇下嗰日係有啲咩重要事啦。都我覺得雖然今次個 topic 係講鬧鐘會唔會叫得醒我啦，但係我覺得唔係在乎於一個或者兩個、三個嘅鬧鐘，而係在乎於我嗰日有冇嘢做，係咪？我緊唔緊張嗰日有咩做啦？如果我係知道嗰日有嘢做呢，就算係一個鬧鐘我 set 咗，我會即刻彈起身咯。係，咁即係你平時 set 一個定 set 幾個㗎？我平時唔 set 啊，因為依家我冇得閒冇嘢做，所以我就會好 free 啦，我就唔會校鬧鐘嘅。但係如果你話以前翻工嗰陣時呢，我就會 set 鬧鐘，會 set 一個或者兩個，咁但係我通常一個就會彈到起身，因為我想講嗰陣時，我可能我每日都要6點半起身啦，翻工，咁可能呢一個係嗰個身體嗰個 muscle memory 咧，你慣咗呢個鐘數起身咧，就會起到咯。關於呢個 muscle memory，我自己就係有一個少少嘅唔算係，唔知可唔可以講係叫特異功能啦。我係2年前開始發現咗樣嘢咧，自己係可以唔使校鬧鐘，就算我前一晚係瞓得幾夜都好，我都係第二日冇校過鬧鐘嘅情況下，都係仍然7:30 AM 就會起到身。係啦，呢個真係唔係咁多人知嘅，但係我亦都真係解釋唔到點解會咁樣咯。係啊。我覺得應該都係即係你慣咗呢個鐘數起咧，就算你唔係翻工嘅日子，你放假可能當星期六或者星期日嗰啲日子啦，都係會慣咗呢個鐘數彈起身嘅。即係我唔知你唔好講我哋依家咁大個啊，講下我哋細個，我以前細個嗰陣時，小學咧我都好記得，永遠都係會7點零鐘啊或者8點鐘呢啲時間就彈起身咧，唔係翻學啊，係睇電視，就睇一啲超人啊、無面超人啊，因為嗰陣時係除咗係慣咗呢個鐘數起身翻學之外咧，亦都會慣咗。星期六日就係會慣咗呢個鐘數彈起身就係睇電視㗎啦，都我會比較有回憶就係呢咁聽落就樣嘢。係做緊啲你中意嘅嘢，所以你先至會咁樣啦。但係譬如我哋點解會揀呢個 topic 講先，就係啱啱復活節假期完咗啦，都聽唔少身邊我嘅學生啊，或者話哇死啦假期後遺症啊，基本好難適應翻工。究竟你即係好唔願意想翻去做社畜啊？你唔想再翻工面對呢樣嘢，其實等同於就係你起完身就係你要擘大隻眼，你要做翻啲你唔想過嘅人生，定係你要翻一份你唔係太中意嘅工？其實個感覺係差唔多嘅。我覺得如果你呢一個問題係講緊突然之間咧連續放咁多日咧，咁啲人係會想繼續放假或者掛住呢個放假嘅日子啦，係唔慣咯，即係突然之間可能平時慣咗就係1至5，然之後放2日，然之後繼續翻工㗎啦。喂，但係你上個禮拜你計埋復活節嗰啲，你一年係放幾日喎？咁我哋香港翻工嘅日子有幾可係連續放咁多日啊？係今我覺得係少可今年嘅。係連住假係真係多嘅，清明再加復活假期咁樣連續幾日，所以真係對於家長啊或者翻工人士都係真係會幾爽嘅咁樣。但係亦都有啲人咧，就算唔好講我係校鬧鐘翻工先啦，係放假嘅時候咧，一嚟就可能攤屍躺平。係啦。瞓到唔知黃朝白晏，然後所謂瞓飽去叉足電，然後先出去玩，跟住再適應翻工咧。
我諗聽落都其實有少少難嘅。我覺得都唔可以話瞓太耐，然後再去玩啊，或者可能叫做 recharge 啊。咁當然我都明嘅，即係你話做啲你中意做嘅嘢係冇問題嘅，係啦。但係佢好似時間上，譬如你平時8點幾9點幾翻工，然後你一放假就一嚟就瞓到2、3點，跟住咁聽落都會真係難啲適應㗎喎。咁譬如你 prefer，即係問你啦，你會 prefer 你通常係瞓到自然醒先翻工啊，定係真係要校鬧鐘咁樣翻工？但當然要 on time 啦，係咪？即係講緊唔 set 鬧鐘嘅情況下。即係究竟做唔做到咧？係咪先？咁我都覺得幾得意嘅 post，就係話iPhone 啊個半預設嘅鬧鐘啊，係會干擾神經系統，而令到我哋更加難清醒嘅。喂，咁你自己咧，你淨係 iPhone 咧，定係 Samsung 嗰啲冇嘅咧？係咯，LG 又冇咧，係啦嗰啲華為又冇冇理由咧淨得 iPhone 嗰個鬧鐘聲先至會影響到神經系統係咪？即係佢嗰種，我唔知我嗰個，即係你話預設嗰個聲就係好響㗎嘛，嗰隻係好似有啲令到你想翻瞓，或者其實我唔想面對，好似刺激咗你，我唔知係咪呢個意思。因為咧，我自己再睇翻有個研究咧，其實係話，因為嗰個聲咧係屬於一個好高頻啊，高頻一個好刺耳嘅聲咧。咁如果我哋人一起身第一下聽到嘅聲音係咁刺耳咁高頻咧，係會令到我哋耳仔係增加咗個壓力咯。咁從而係會，我覺得係我自己咧，係會影響到我嘅一日嘅心情啦。都如果即係你想像下喎，假設唔係鬧鐘，係你第一下你一起身就已經同人哋鬧交，一嚟就或者你唔好話鬧交，敲門吹醒要你快啲起身翻工啦。即係呢一種嗰啲聲，呢啲轉嘢換一下其實都係差唔多。係啦，所以我就想用呢樣嘢嚟做個比喻，其實如果我哋第一下起身，你接觸到一啲咁高壓力嘅聲咧，係會影響到你嘅工作之餘，同埋影響到你嘅心情，係你會帶住一個好差嘅心情去過你一日，都唔係咁好咯。咁樣。定係調翻轉，我哋如果咁樣講啦，除咗話 iPhone 啦，試下轉咗嗰個鬧鐘鈴聲，會唔會可以有幫助呢？譬如可能係試下同自己講，明知其實都差唔多夠鐘，其實你一響你聽到㗎嘛。咁你就可能轉下一個唔係鬧鐘啦，可能你開一個啫，跟住就可能你飲啖水啊，或者做下啲 stretching 啊，即係起身去做另一樣嘢去取代再賴床嘅方法，或者聽下我哋 podcast 啦，係啦，都得，係啊。我好耐之前咧，我試過一個方法，就係我索性我就係唔用 iPhone 俾我嘅鬧鐘聲，我就自己上網 download 咗。佢有個功能就係 app 俾你 connect 翻 Apple 嘅歌啦，我就 connect 翻如果我就喺度諗啊，如果我一起身，我最想聽或者我最中意聽嘅歌係啲咩呢？我就揀翻嗰段，可能嗰段嘅 chorus 啊，或者嗰段 verse 我最中意嘅，然之後就我一起身咧就可以聽到我想聽嘅歌啦。咁反而呢，我咁樣我又比較舒服喎，因為可能持續咗幾耐啊？呢個方法？持續咗。我諗有3個月到啦，都有一段時間，我唔係好長嘅，我一段時間，但係起碼我自己感覺上，我第一下聽，咦，熟悉嘅聲音喎，舒服嘅喎，你當然唔好，即係都 work 嘅，都會容易啲。所以當然唔好叫你可能你平時聽嘅歌，喂，我聽啲 metal 好行嘅，咁當然冇人叫你揀啲咁行嘅做你一日起身第一個聲啦。咁我會揀翻啲可能 soft 啲嘅R&B 啊呢啲嘅歌，咁我自己起身我都會願意起啦，而唔係點啊好大壓力啊，我更加想繼續瞓啊，唔係咁咯，係啊。我覺得呢一個都係我自己嘅
試過嘅方法咯，我覺得 OK 嘅 work 嘅呢一個。咁你覺得起身朝早起特別係朝早起身咧，最痛苦嗰刻係咩呢？最痛苦嗰下係定係出門口嗰下呢？即係如果咁樣講。最痛苦啊！我覺得係如果我本身一起身我就見到喂夠晒鐘啦，都可能本身我習慣咗係要7點鐘我要出門口，之後就係會好安全到達公司㗎啦。但係原來我一起身就已經係7點半或者8點鐘咯，咁呢下我就覺得好唔安全，或者就係冇得好似平時起身慢慢嚟嘅梳洗嘅節奏，都冇得跟翻原本嘅節奏，咁我就要好快，我就會覺得好趕啊，好唔安全咯。咁你呢？最痛苦嗰下係，我真係覺得冇乜咁痛苦嘅。因為你成日都好準時起身啊嘛，你。係啊，我會準時起身同埋我應該咁樣諗啊，我係自從我發現咗自己有呢個特異功能啦，係、因為我令到我身邊嘅朋友都好不解㗎，即係佢嚇你明明已經脫離咗中學㗎咯喎，中學咪嗰陣時我哋要好早起身返學㗎嘛，係啦，得嗰段時段你係即係非不得已，你係真係要咁早起身啊！搭校巴啊，或者返學咧，不停每日嘅 loop 係咁樣。咁我亦都冇諗過，哇！原來去到 until 我而家呢個年紀啦，都仲會返去好似之前咁樣，但係我又冇刻意去叫做令到個身體一定要習慣7點半。咁但係我覺得有趣嘅位係，就算當然我唔係叫大家一定要夜瞓啦，但係我係證明咗，即係我而家就係人版話俾大家知，原來我就算幾夜瞓啊或者早瞓咧，我第日都係7點半起身。而個好處我只覺得係我多咗好多時間去做自己嘢，或者去自己就算唔係趕住去教班或者做其他嘢嘅話，啲時間好用好多咯。咁所以我應該調翻轉咁樣諗，唔係覺得朝早起身嘅痛苦位，而係我好明白朝早起身好多好處，咁、然後令到我覺得冇咁痛苦或者唔痛苦咁嘅感覺咯。但係我覺得呢樣嘢呢都關乎到就係每個人嗰個睡眠習慣啊，因為有啲人呢係早瞓啦，咁當然有早瞓就會有夜瞓啦，咁可能每個人呢，有啲位係如果佢早瞓咁佢咪容易啲早啲起身咯。咁如果關於呢個睡眠質素啦，或者睡眠習慣啦，唔好講睡眠質素啦，你係屬於早瞓定係夜瞓呢？我而家即係26年開始啦，開始係習慣返1點前咯，就會瞓啦。1點 AM 前就瞓，有時早啲就12點半。我自己就反而係真係按翻，如果我身體係攰嘅話呢，我就會真係自然瞓咯，咁跟住如果我嗰日冇嘢做，即係第二日冇嘢做，咁我咪自然醒咯。但係我如果你問我近排呢，我都比較偏向係夜瞓。我唔知係咪因為最近咧 Fast 都係話，喂，最近大家都集體失眠啊，然之後我都覺得，其實個意思係咩？而家呢個説法？呢個意思冇啊，其實好突然就係有一香港有一班人就係會覺得有失眠呢樣嘢喎，即係最近比較多比較頻密喎。咁然之後我自己都最近係 feel 到，喂，我都係喎。唔知係咪真係關嗰啲太陽風暴啊，關呢啲事，比較影響到個人嘅心情，或者夜晚比較難以入睡咯。係啦。瞓得好唔好同瞓得多夠唔夠係兩樣嘢嚟嘅。係啦。係啊，即係你話啲人成日都由細到聽到大啦，就係我係要瞓8個鐘喎，係咪？即係醫生成日講咁樣啦。咁我唔係話否定呢樣嘢，但係我就覺得
quality 緊要啲咯，即係你瞓得好唔好？即係我亦都唔係專家啦，又唔會話係咪有冇發夢啊？就係就會好啲啊，即係或者定唔好啊？咁我哋唔係喺度討論呢樣嘢，但係覺察下，即係好似我哋瑜伽角度咁樣講，你每一日去覺察自己嗰個身體狀態係點樣，係重要過你想一日要夾硬要瞓8個鐘或者9個鐘。係啦，咁你可能就好似細佬咁阿小目標咁樣講，就係你會 sense 到你今日你話你完成咗你一整日好攰，係啦，咁你唔需要刻意話我平時瞓開12點先至瞓嘅喎，咁你可能你可以調整到10點或者11點，你咪去瞓咯，係咪啊？咁就唔使刻意話要 plan 住。即係 J 得咁緊要，然後要 fix 咗嗰段時間休息就一定要休息咁樣嘅，即係呢樣嘢有得自己去 tune 咯，係啦，自己去 tune 翻咁樣咯。係。同埋有啲方法都可以試下嘅，譬如眼燈嘅顏色啦，有啲人就會可能點翻啲蠟燭啦，有啲香味啦，係啦，因為我唔知大家信唔信呢樣嘢啦。我個命格咧有個朋友話，我都係有啲叫做丁火嗰啲嘢啦。咁丁火咧，即係話比較，即係我個人係比較火嘛，即係好熱咁樣。even 到夜晚咧都係好旺㗎。咁所以我有時咧真係坦白講，我係唔知點解會興奮到夜晚都瞓唔到覺嘅。咁呢個其實我發現咗好耐㗎啦。咁當你發現咗呢個問題，你就要諗啲嘢去解決啊，或者點樣啦？我又冇刻意去，即係雖然我先講話燈嘅顏色有幫助啦，或者可能音樂啦，或者可能係蠟燭啦，咁去調整翻究竟可唔可以舒緩翻我，令到我冇咁 hyper。因為本身我份工都好 hyper 㗎啦嘛，即係我對住啲學生啊，或者大家互相去感染啲 energy，但係我係奇怪到去到夜晚咧，個能量咧都係嘭嘭聲嘅，咁所以但係如果你咁長期係咁咧，會影響瞓覺噶嘛。我瞓唔到住咯，就係因為好即係好。其實你應該，其實如果講 energy 咧，即係你瑜伽導師啊嘛，咁你教班你應該係你成日都要伸展啊，其實你應該晏晝啊或者朝頭早啲時間都用咗好多 energy 喎，咁你翻到嚟都係咁旺盛㗎你。係。係啊，可能我喺間房你睇唔到啫，係啦，都係會眼光光會或者諗下其他嘢啊，因為要將啲 energy 用翻出嚟啊。係啦，咁樣咯。咁我最近咧我想講琴日嗰件事啦。咁咧有個學生同我講一啲話題。咁佢就話我就同佢講關於被看見嘅一樣嘢，我陣間會諗到翻係少少諗到呢樣嘢啦。咁我話人咧就係中意被看見，唔係淨係小朋友嘅。小朋友咪好中意get attention 啊。咩叫被看見？我覺得被看見呢個 terms 係就係譬如小朋友會中意被關注、被關心、被看見。被看見呢樣嘢，其實唔同階段嘅咧，我同啲學生解釋翻，因為我上堂唔係淨係中意教動作，有時會講少少經啦，希望大家可以感染到大家啲 energy 咁樣啦。咁所以咧我就話其實大人都需要嘅，大人都需要被看見㗎。OK，咁跟住咧，佢哋聽完我講咧，你知唔知佢哋嘅反應係咩啊？係咩咧？因為我琴日教嗰班好搶㗎嘛，佢話我而家淨係感受到被搶咋，咁樣咁被搶就係嗰種感覺，同我哋究竟你朝早起身返工有冇被搶嘅感覺咧？你明唔明啊？呢一種嘅間者啊，係啦，少少 get 啦。我見上次咧有人留言咗我哋條片度，你知唔知？咁係啊，佢哋講關於翻佢哋都要用 Gemini 啊 AI 啊嘅嗰個用過嘅方式啊，所以咧去翻今次嘅 topic 咧，你哋都可以歡迎話俾我哋知，其實你哋有咩朝早起身嘅方法啊、好處啊，或者係除咗 iPhone 係咪仲有其他電話都會影響到我哋嘅神經系統咧？真係唔知道，大家同我哋分享翻。你下條片見啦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，拜拜。拜拜。